歡迎出席團結香港基金土地房屋政策研究報告發布會。喺發布會開始之前，我先邀請今日嘅講者嚟張合照。有請團結香港基金高級副總裁兼公共政策研究院院長黃元山博士，同埋土地及房屋研究主管葉文琪 Ryan。請兩位攞住報告望一望鏡頭啊！今日發布嘅研究報告係會提出提速、提效。提 提能三大策略目标系喺短期之内加快房屋供应，缩短公屋轮候时间。多谢两位。以下我将发布会嘅时间交俾 Stephen。欢迎各位传媒同埋其他朋友参与今日团结香港基金主办嘅发布会，听取我哋发表题为拆牆松绑精简程序、速解十二万火急嘅短缺》嘅研究报告。拆牆松绑同埋精简程序发展。 加快造地建屋，可以话成为社会嘅共识噶啦。但系关键咧就系、是、以目标为本，全方位、全过程咁去综合筹谋同埋落实十二万火急呢、这个承氣大家都识啦。我哋今日要更加进取，更加有危机感，要十二万火急地咁样咧做到十二万火急呢个目标。 我哋爭取嘅係有額外嘅十二萬個單位可以提前喺二零二五年或者之前落成，即係未來五年有額外十二萬個單位落成。呢啲額外嘅單位點嚟嘅呢？我哋估計喺現有程序不變嘅情況底下呢喺二零二六去到二零三零，即係誒未來六到十年咧，將有約二十三萬個公司型房屋單位落成。我哋呼籲政府。 訂立更加積極進取嘅目標，透過拆牆鬆綁、精簡程序，將當中嘅十二萬個單位提前去到二零二五年，即係未來五年呢就能夠落成到。有咗呢啲額外嘅單位呢我哋估計公屋一般申請者嘅平均輪候時間就有機會呢由而家目前嘅五點九年大幅回落到接近三點七年，輪候宗數呢亦都有望減慢至十萬以下。 呢個積極進取嘅目標咧，既有佢嘅必要性、可行性，更加可以話係政府嘅一個承擔，甚至話係一個，即、就、係、是、我覺得係一個遲來嘅承擔。點解咁講呢？基金會喺舊年咧四月發表嘅報告曾經預測咧，誒二零二一到到二零二五年咧，即係呢五年期間，約只有呢十八萬個公司型嘅單位落成，唔足以彌補過去嘅缺口同埋未來發展嘅需要。 點解咁講呢？喺二零一三年長遠房屋策略首次提出以嚟咧，每年我哋嘅落成量咧都唔能夠達標，累計拖欠咧已經有十二萬個公司型房屋單位。單單以公營房屋嚟講咧，就已經拖欠咗差唔多我哋話係十三點五條彩虹村。咁我哋而家話要加快還翻消失咗嗰十二萬個單位，唔係好合理咩？就住呢個目標。 我哋呢份研究報告綜合咗各方面專業嘅意見，提出涵蓋審批程序、部門協調、公務員效率、建築工程人手同埋行業發展發展啲全方位嘅建議。另外咧，要喺短期內加快十二萬個單位落成嘅具體目標咧，除咗上游階段嘅規劃同埋工程諮誒、呃、公眾諮詢之外咧，中下游階段嘅 土地收回同埋清理啦，工程研究啦，详细设计啦，土地平整同埋楼宇建筑每个程序都系决胜嘅关键。我哋呢份报告因此呢，就提出咗涵盖土地房屋发展上中下游阶段全过程针对性嘅建议，务求快很准，咁样将公屋轮候时间斩一大橛。当然，呢啲建议呢，都系希望抛砖引玉，激励咧各个部门。

以下咧我就將時間交俾阿 Ryan 詳細講解我哋嘅研究報告。多謝各位。啊，好唔該晒啊，Steven。咁誒、呃、拆牆鬆綁精簡程序，咁相信都有唔少人提過，亦都係一個社會共識。咁大家可能會問，咁我哋呢份報告究竟有咩唔同呢？咁我認為係會有三點嘅。第一就係我哋係目標為本啦。第二我哋係希望立竿見影嘅。第三我哋係一個啊全方位、全過程嘅一個啊建議。 咁我誒、呃、先講個目標，我哋目標頭先 Stephen 都講咗啦，就係、是、我哋希望係可以解呢個十二萬火急，係降呢個公屋嘅輪候時間。咁咩為之十二萬火急呢？嗯，我哋其實喺去年四月嘅研究報告呢，我哋已經係預計呢，喺未來嘅二零二一至到二五年呢，預計只有十八萬個嘅公司型房屋單位供應。咁但係呢個呢，係遠遠不足以。 去啊，解到過去嘅短缺同埋未來嘅需求嘅。咁啊，頭先講到啦，Stephen 就係話喺二零一三年長策公布之歷以嚟咧，其實冇一年個落成量係達標嘅。咁其實過去八年咧，已經係累計短缺咗十二萬個嘅單位。咁即係話咧，如果我哋要追翻呢十二萬個單位咧，咁其實咧喺啊未來五年咧，二零二五年之前咧，就要喺十八萬個單位之上加多十二萬個單位，即係總共。 係要有三十萬個單位供應啦，咁即係大概每年六萬個單位。咁我哋希望政府係啊，即、就、係、是、定立一個積極進取嘅目標。咁啊、嗯，我哋都估計呢，其實喺二二零二六去到二零三零年呢，其實預計係會有廿三萬夥嘅單位供應嘅。咁我哋希望政府就係定立一個即係積極進取嘅目標啦，將呢二十三萬夥嘅大概一半，即係十二萬夥，可以將佢推前。 去到二零二五年之前係落成。咁當然啊，除咗解短期嘅燃眉之急之外咧，都係要持之以恒啦，去繼續咁樣去加快落實啊。舉個例，譬如北部都會區啊，或者係明日大魚啊呢一啲嘅長遠項目。咁嗯、啊，如果我哋真係可以做到啊，即、就、係、是、未來五年多十二萬夥咧，其實嗰、那個啊效果咧，其實係立竿見影嘅。我哋估計咧，如果真係可以做到嘅説話咧， 公屋嘅平均輪候時間咧，會由而家嘅五點九年下降去到三點七年。咁啊、呃，為咗達到呢一個嘅積極進取目標咧，其實我哋係啊，即係提出咗一個全方位、全過程嘅一個拆牆鬆綁建議啦。全方位嘅意思就係話，我哋除咗講審批程序之外咧，我哋係會涵蓋啊公務員效率啊、部門協調啊、啊甚至乎建築工人啊或者行業發展。 全过程嘅意思就係話咧，除咗上游嘅審批啊、規劃啊、公眾諮詢之外咧，更加重要就係中下游嘅一啲土地收回、清理啊、土地平整，甚至乎詳細設計同建築過程咧，我哋都係會涉及嘅。啊，簡單嚟講咧，長誒、啊、我哋啊，具體嚟講咧，我哋針對啊審批公務員社會，我哋有三大策略，就係、是、分別係提速、提效。 同提量三大嘅策略嘅咁诶，先讲提速啊、呃。简单嚟讲就系要精简个审批程序啦，系去到啊、呃、减少一啲不必要或者重复嘅咨询或者系审批。我哋先睇而家一般一个大型发展项目嘅流程啊。咁啊，举个例，譬如新发展区或者填海，一般嚟讲咧啊、呃，先要做四至六年嘅一个前期规划啦。呢、这个包括一啲诶前期规划同可行性研究啊。 環境評估啊，公眾諮詢之後咧，就會去到一至兩年嘅一個法定嘅規劃啊，城規程序啦。再之後咧，就進入呢個土地行政程序，包括啊土地收回啊清理啦，啊重置居民啦、啊。同一時間啊，都會做一個詳細嘅工地勘測同埋工程嘅。當然，如果填海嘅説話咧，就唔需要做土地收回啦，咁直接進入填海工程。 呢個係大概用四至五年嘅時間，最後啦就係做一個土地平整工程咧，用大概五年嘅時間。咁即係話咧，啊、呃、由初初開始規劃，去到第一批嘅熟地落成咧，都要用十四年嘅時間。咁、这、呢個仲未計之後起屋嘅過程。咁誒一般嚟講，政府做新發展區或者一啲大型嘅發展項目咧，都係分期嘅。咁先做完第一期嘅土地收回清理啊啊土地平整，先再開始第二期。 嘅土地收回、清理、土地平整，咁即系话，咧、这、呢个过程咧啊，其实系会重复两至三次嘅，成个过程完晒咧，讲紧系二十至三十年嘅一个时间。咁首先啊，我哋针对前期嘅呢个公众咨询阶段咧，我哋有啊希望可以精简。啊。而家一般嚟讲咧啊啊，做一啲大型嘅新发展项目咧，系会做三轮嘅公众咨询嘅。 開始，一開始先有一個概念大綱去收集意見，啊，收集完意見之後呢，再做一個初步發展嘅大綱圖，啊，再去攞一個啊公眾意見，攞完意見啦，就做一個建議發展大綱圖。咁、啊、呢、这個呢，啊，最後呢，就係、是、啊啊就係、是、就係、是、定立咗呢個嘅發展。咁一般嚟講，呢三輪嘅公眾諮詢呢，最少需時呢係會三年或者以上。啊，其實做完呢三輪公眾諮詢之後呢。 去到下一阶段嘅成规程序咧，亦都系会再做多一轮嘅公众咨询，再加上一啲其他条例，包括土地收回条例、啊道路工程条例、环境影响评估条例等等咧，同样，系会做公众咨询嘅。咁所以我哋就建议咧，政府系可以去尽量咁样去简化呢个公众参与嘅阶段，特别系整合一啲唔同条例嘅持份者咨询。 另外咧，都係建議政府可以縮短呢個環評嘅調查同埋製作報告嘅時間。再下一部分啦，就係、是、針對下一個階段，就係、是、土地啊勘測或者係土地收回嘅階段。咁、呃、啊，頭先講到啦，而家一般嘅新發展區咧，都係啊、呃、政府係分幾個期數去執行嘅。咁但係政府嘅做法咧，就係、是、啊、呃、先做咗第一期嘅詳細設計、收地、土地平整，再做第二期。 嘅詳細設計、收地、土地平整，如此類推。啊，舉個例，洪水橋新發展區第一期嘅詳細設計咧，其實喺二零一七年已經開始啦。但第三期，即係最後一期嘅土地平整咧，要去到二零三八年先完成。咁當中咧已經係花咗啊廿一年嘅時間。咁其實我哋認為咧，啊一啲較後期數嘅詳細設計同收地咧，其實係並不受前期工程。 係影響，理應咧係唔需要特別分開嗰個先後次序嘅。咁所以我哋建議政府咧係提前進行土地收回清理咧，並且係同步咁樣去展開所有期數嘅呢個詳細設計同埋收地工作。好啦，再落啦，就係、是、去到一個土地平整階段。誒、呃，而家嘅做法咧就係、是、誒、呃，如果一個新發展區仲係做緊第一期。 嘅一個土地平整呢，咁一啲教後期數嘅一啲私人土地啊，就算本身係已經係可以發展啦啊，政府都係唔會幫佢做一個啊一個係換地啊，俾佢去發展嘅。咁變相話説咧，就是、一啲本身可以發展嘅一啲私人土地喺教後期數嘅私人土地，其實呢係因為政府啊第一期工程未完成呢，而未能夠發展，被凍結咗。咁所以我哋就建議咧，政府就算喺第一期工程期間呢。 亦都係同步，咁樣為一啲喺處於第二三期嘅一啲私人啊土地嘅發展咧，係展開嗰個換地程序。當然有一啲嘅私人土地咧，可能附近仲未有一啲適合嘅道路去連接。咁我哋都建議政府係可以喺呢個處理換地申請嘅時候咧，係加入一個適當嘅機制，係咧要求發展商係興建一啲啊啊私人土地附近嘅道路，令到呢度呢啲嘅土地咧係可以盡快發展。 咁除咗啊一啲啊啊大型嘅新發展區以外咧，咁一般私人住宅都有三個來源啦，包括係農地改劃啦、嚟綜合發展區啦，同埋係舊樓重建。咁規劃程序再加上呢個嘅啊土地行政程序，即係包括啊補地價等等咧，其實已經係用咗十年或者以上嘅時間嘅啦。咁之後就係啊四至五年嘅建築程序啦。即係一般嘅私人住宅嗰個嘅落成咧，起碼都講緊十四五年。 嘅呢個時間，咁首先，所以我哋針對啊，先針對農地改劃個方面咧，我哋希望係精簡嗰個土地改劃程序嘅。咁呢個有兩個方方面嘅，第一方面咧就係、是、縮短個需時，我哋建議咧將制圖程序嗰個法定時間由而家最長十七個月縮短一半，去到八至十個月。第二咧就係、是、理順個安排嘅。 誒，其實而家發展項目攞到十二 A 個規劃許可之後咧，其實已經係代表咗城規會去接納咗呢個項目。咁但係咧，仍然係要等待嗰個區域嘅分區計劃大綱圖改劃完成之後咧，啊，先至係可以去發展嘅。咁但係，所以我哋就建議咧，喺項目攞到十二 A 嘅規劃申請之後咧，規劃許可之後咧，係唔需要等到。 嗰個區嘅分區計劃大綱圖係受行政會議批准，已經係可以去進行下一步嘅建築或者其他嘅工作啦。咁第二，第二就係針對啊綜合發展區啦。嗯，綜合發展區嘅地地段入綜合發展區入邊嘅地段咧，其實係唔可以獨立發展嘅。咁好多時候呢一啲大型嘅綜合發展區，因為入去入邊咧有好多唔同嘅地段啊，牽涉到唔同業權咧，咁當中淨係要去到整合業權咧。 已經係非常之咁困難。咁另外咧，所有綜合發展區嘅發展咧，都係要遞交一個總綱發展藍圖，即係 MLP。啊，而之後所有嘅改誒改變咧，都係要重新遞交 MLP。咁就令到好多嘅綜合發展區咧，都係變相係啊被凍結。其中一個經典例子就係一個油塘啊，油塘灣嘅綜合發展區啦。其實政府喺一九九九年嘅時候咧，已經將油塘一帶嘅用地咧，由工業 啊！將佢改劃咗一個大型嘅綜合發展區，但係因為入邊咧有三十九幅嘅一個地段，令到咧個整合業權難度非常之大嘅，咁就令到整個油塘灣嘅綜合發展區咧十多年嚟咧都未能夠成功轉型，一直去到二零一四年啊，政府先將呢一塊大型嘅綜合發展區將佢拆細，去到五去到五塊嘅細啲嘅綜合發展區，咁所以去到見喺度，我哋都見到啦，喺二零一六年嘅時候咧。 陸續見到一啲嘅申請，咁所以我哋建議政府咧係更加主動咁樣去分拆一啲嘅仲合法展區嘅用地啊，允許分階段發展。另外咧，而家嗰個總江發展圖啊，因為嗰個範圍大，但係咧嗰個啊嗰嘅、那個、審批嘅指引咧亦都唔係好清晰，咁令到咧啊嗰、那個啊審批時間咧係非常之耐。咁所以我哋亦都建議政府咧係為總江發展藍圖即系 M L P。 係定立翻個清晰少少嘅一個指引，係提高審批嘅透明度嘅。另外，針對嗰、那個啊、呃、市區重建啦，嗯，而家其實每年咧，即係啊、呃、達到樓齡五十年以上嘅舊樓咧，其實每年係增加六百棟嘅。咁但係而家市區重建局咧，每年嗰個開展嘅重重建項目咧係少過一百棟，咁即係話遠遠係追唔上呢個需求。 咁我哋覺得去啊加快市區重建咧，不外乎係兩個方向嘅啫。啊，第一個就係去啊，去去去善用市場力量，去推出一啲措施，去加快私人重建項目。咁譬如包括可以去降低舊樓強拍門檻啦，啊研究一啲地積比轉移啊，甚至乎係提區提高舊區嘅一個地積比率。另一方面啊，同樣亦都係要促進翻市建局嘅重建工作。咁所以我哋建議咧就係啊規劃署。 係按照市建局嘅建議研究咧，係隨即去改劃個分區計劃大安圖。另外咧，亦都係可以研究採取一啲更具彈性嘅收購賠償嘅。去到下一個階段啦，就係、是、土地行政嘅程序啦。誒、呃，我哋第一，我哋希望建議政府咧係可以將佢個地契係簡化。誒、呃，其實地契咧啊、呃，簡單嚟講咧就係、是、啊、呃，保障翻政府作為一個土地擁有人嘅權利啦。 同埋定立一啲啊，即係大概嘅一啲發展指標。咁但係喺過去十多年有個趨勢咧、就是，就係誒我哋地契入邊咧越嚟越多嘅條款啊，特別包括咗一啲已經俾其他法例涵蓋嘅法定要求啦，又或者一啲已經係由其他部門啊提出嘅技術要求，導致地契咧係過分繁複。啊，我哋睇啊，譬如啟德商業地呢個案例咧，淨係嗰個條款圖則啊，已經係有二百五十四頁。 啊，當中咧有成十六種唔同嘅顏色同埋圖案去指示唔同地段各有嘅要求。咁地契過分複雜咧，就會好多時候令到啊土地承租人咧，因為一啲好細微嘅修改咧，已經要進行複雜嗰、那個啊土地契約修訂程序。咁所以我哋建議政府咧係盡量咁樣去簡化地契，特別係一啲已經啊受削、其他相關條例規管嘅要求咧，啊就希望唔需要擺喺地契入邊啦。 咁我哋都見到咧，其實喺去年啊嘅年尾咧，啊地政總署已經係推出咗一個作業備考，就當中列明咗十七種啊，即係修改地契嘅一個要求咧，係唔需要補地價嘅。咁我哋都希望政府係可以響呢一個方向咧，去啊更加咁樣去簡化地契。咁除咗簡化地契之外咧，我哋都希望政府係可以加快嗰補地契嗰個啊程序嘅。 咁我哋搜集咗一啲資料做分析咧，就發覺喺過去四個財政年度咧，平均啊、呃，即係如果政地政總署收咗一啲啊補地契啊、呃、改地價嘅啊改地契嘅申請之後咧，平均個處理需時咧係五十九個月㗎。咁但係我哋睇翻咧，其實喺啊前年啊、呃、政府推出咗活化工廈嘅一個標準金額嘅補地價制度之後咧，其實我哋睇翻平均。 每一宗嘅嘅需時咧，只係差唔多一年啫。咁誒，我哋都見到誒喺、呃、去年誒喺喺去年嘅先進報告咧，啊、呃、政府都會話建議將呢個標準金額嘅保地價安排咧，係去,去延伸去到新發展區入邊嘅一個啊，採用一個加強版新市鎮模式嘅保誒活嘅保地價嘅一個項目。咁我哋建議政府係可以更進一步將呢個安排咧。 係延伸啊，逐步延伸去到所有啊嘅新界農地，去令到嗰個透明度提升，去加快嗰個補地價嘅進程嘅。咁之後啦，公營火項目啊，除咗一即係、就是、一啲大大型嘅發展區以外咧，一般嚟講就係嚟嚟自於一係土地改劃啦，一係就係舊區重建。咁規劃程序加上啊土地行政程序咧，要用大概四至五年嘅時間啦。 咁之後啦，就係進入一個工程設計啊，同埋倒地平整嘅一個程序。同一時間啊，政府亦都係會就一個詳細設計咧，去諮詢持份者意見，包括區議會嘅。咁、这、呢個大概係用五至七年嘅時間。最後啦，就係一個建築嘅程序啦，大概四年時間，即係總總共嚟講咧，用起都用十三四年嘅時間。咁我哋對於高圓火嘅建議咧，我哋集中喺中下游嘅一個階段嘅。 咁其實而家咧，啊、呃、政府就一啲公營房屋嘅計劃咧，除咗喺城規會諮詢公眾之外咧，去到呢個詳細嘅工地勘測同埋詳細設計階段咧，亦都係會再次諮詢啊地區啊特別係區議會嘅意見嘅。咁但係好多時候咧，就係啊區議會有好多唔同嘅要求啦，令到個設計係係啊去去不停修改。咁我哋睇到一個案例就係、是、大埔眾雅路西嘅一個案例啦。 其實喺二零一四年一月嘅時候咧，已經首次喺大埔嘅區議會提出。咁去到二零一五年九月咧，其實嗰個分區計劃大綱圖咧已經係啊，即係城規會係完成審批嘅啦。咁但係咧啊啊區議會係有好多唔同要求啦。啊，當中咧啊喺啊修改咗四次唔同嘅方案啊，用咗七年咧，其實都未能夠有一個滿意嘅方案嘅。 咁原定咧呢個咁嘅項目咧，其實原定咧喺二零一八年咧已經會動工啊。如原本咧喺二零二四年咧已經係會落成嘅啦。咁但係而家最新嘅進度咧就係要去到二零三零年啊，先至會預計落成嘅。咁所以我哋建議咧，誒有關當局咧係可以啊盡係係用用一個專業嘅判斷去適當咁樣採納意見，去盡快進行下一步嘅設計，就唔好再以而不決，決而不行啦。 咁另外咧，其實喺啊一九啊七九年嘅時候咧，其實房委會咧已經係啊、呃、即係提出咗呢個嘅啊私人機構參建居屋嘅計劃啦。咁當時咧就係、是、啊即係、就是、委託私人發展商係啊就住一啲招標文件上面列明嘅一啲啊啊要求去起居屋單位。咁之後咧亦都係賣翻俾即係房委會提名嘅居屋申請人。咁呢個咧啊根據香港大學。 啊，房地產學系嘅研究咧，其實呢個做法咧，比喺比起傳統即係房委會分開設計同埋一個啊建造工程招標嘅做法咧，其實時間快咗，嗰、那個嘅啊成本亦 <coughs> 都係平咗嘅。咁我哋都我哋都見到咧，就係、是、啊政房委會都話啦，會啊喺啊未來咧係會喺適當嘅項目咧係研究引入一拼。 啊，做設計同埋做啊建築，即係話，即係簡單嚟講，英文就係 design and build 嘅一個嘅啊啊一個安排咧。咁我哋建議政府係可以更加大規模咁引用呢個 design and build 嘅安排，甚至乎係可以參考翻啊重新參考翻以前嘅私人參建居屋，即係話 PSPS 嘅做法，更加咁善用市場力量去加快嗰、那個啊公營房屋嗰個嘅設計同埋建造過程。 另外咧，我哋啊睇翻其實而家公營房屋項目嗰個透明度咧，其實係好低嘅。特別嗰個資料披露咧，其實係遠遠是要私樓。其實你睇翻一般私人住宅，其實喺啊土地發展啊遞交建築圖則、動工、完工、單位交付，你都可以係一係就係一啲政府嘅一啲啊文件，一係就係發展商自己嘅文件可以揾到。咁但係咧啊公營房屋項目咧，其實 好多前期嘅一啲啊程序咧，你都系揾唔到佢嗰個嘅披露嘅。咁所以咧，我哋啊建议政府咧就系设立一个一站式嘅一个平台啊，係披露所有公營房屋項目嘅详细进度啊，令到部门咧系更加好咁问责公众，咧更加好咁监察。咁我哋头先所讲嘅所有提速嘅措施咧，都系有赖于行政团队。 嘅一個高效執行，咁所以我哋下一步嘅建議咧就係、是、去啊提效，去激活公務員嘅工作嘅效率。<laughs> 首先就係、是、誒、啊，其實而家做大型發展項，首先就係、是、啊要強化個高層領導啊。其實而家做誒一啲大型發展項目咧，就係、是、缺乏一個高層嘅一個啊部門統籌，咁就係往往就係令到規劃署啊、地政總署啊或者係一個嘅土木工程拓展處咧。 去合力去做咁，往往咧就会令到一系就正出多门啦，或者係互相推搪嘅情况。咁所以我哋建议咧系可以参考啊以前诶都做过嘅拓展处嘅做法，系成立翻一个专责部门，系专责负责所有嘅区域发展嘅。另外咧就住每一个嘅新发展区，包括明日大屿，包括啊啊北部都会区，每一个嘅新发展区咧都喺呢个部门底下去成立一个专责嘅办公室。 英文就係一個 project 啊、uh,，project office 啦。咁呢個嘅啊 project office 咧，其實係要有問責，係負責晒每一啊佢佢所負責嘅一個新發展區嘅整個嘅發展流程同埋發展時間表嘅。咁另外咧，我哋都建議就係所有同土地房屋有關嘅部門，即係可能包括規劃署啊、啊地政總署啊、啊土木工程拓展署啊、屋宇署甚至房屋署或者其他部門咧，都係定立翻一個啊量化。 嘅一個績效指標，即、就、係、是、KPI。另外啦，誒、呃、針對公務員咁，其實而家當然有好多唔同嘅內部外部制衡啦，令到公務員咧似乎係逐漸失去咗積極工作嘅動力，形成一個少做少錯嘅一個文化。咁但係我哋見到咧，其實喺啊、呃、外國一啲唔同地方咧，都係會有一啲績效為本嘅公務員想法制度嘅。舉個例啊、呃，譬如新加坡或者南韓咧，佢哋都係會有一啲啊、呃、按表現。 一啲相對排名嘅評級制度啦，甚至乎亦都係會按表現，表現好嘅咧，特別係會有一個獎賞嘅花紅添啊！咁我哋建議政府就係、是、啊參考一啲外國例子咧，去推行一個績效為本嘅一個公務員嘅評核制度，去啊啊去激活啊提令到激活公務員嘅工作效率。最後就係提亮啦，我哋希望社會。 喺水深火熱情況底下咧，係可以達成共識，去大力咁增加房屋供應。嗯，睇翻其實我哋而家誒新界區個發展密度咧，其實係比啊、呃、香港九龍嘅市區係低好多噶。啊、呃，一般嚟講，九龍或者香港島嗰、那個最高地積比率，最高可以去到十倍，但係新界咧最高只可以去到六倍。啊、呃，好多地方咧，甚至乎係一倍或者留下。 咁所以个情况就系、是、啊，儘管我哋一河之隔嘅深圳咧已经系高楼大厦处处，但我哋新界咧仍然系地广人稀。咁所以我哋建议咧，政府咧系可以去啊提高啊新界整体个发展密度，特别系邻近深圳核心区嘅一个边境地区，去体現翻新界发展嘅呢个潜力。啊，另外我哋睇翻诶，即系诶规划处嘅数据咧。 我哋全香港咧，啊有六百分之六十七嘅地方咧，都係一啲嘅陸地，包括郊野公園啊、綠化帶啊，或者係其他陸地。咁呢個咧，比起其他嘅城市咧，譬如倫敦或者新加坡咧，都係要高嘅。咁其實而、呃、家誒郊野公園嗰個範圍咧，啊絕大部分咧都係根據四十年前嘅一個郊野公園條例去到啊定定嘅。咁所以我哋建議政府係咪可以去盡快咁樣去全面地？ 係科學化地去全面咁審視所有陸地，包括郊野公園地帶嘅一個生態價值，並且咧係誒即係定定呢個嘅啊一個合理嘅一個陸地嘅一個比例。最後啦，我哋都希望政府係可以去誒、啊、第一係建立土地儲備啦，係為長遠嘅土地需求去誒誒未雨綢繆。另外咧都可以引入，譬如新加坡嘅一啲所謂白色地段。 即係屈松嘅一啲嘅啊規劃工具，去加快加強嗰個土地用途嘅一個彈性。咁嗯，最後我想講一句就係、是、我哋講咗咁多一個即係、就是、全方位全過程嘅一啲拆牆松綁建議咧，其實最後咧都係要政府行政團隊係去落實嘅。咁所以我哋呼籲政府係去盡快咁樣去檢討啊，究竟邊一啲嘅拆牆松綁建議係可以最有效。 點樣去短期啊追翻呢十二萬個單位係降到個公屋輪候時間，就唔好再研究復研究啊諮詢復諮詢啦。咁我想講咧就係、是、講到呢度啦。咁之後咧就睇下各位有冇啲咩嘅問題啊？唔該晒，唔該晒 Stephen 同埋 Ryan。咁我哋而家入到傳媒 Q and A 嘅時間，咁各位傳媒朋友亦都可以透過 Zoom Room 誒 send 翻啲問題俾我哋嘅。咁我哋其實已經收到一啲問題㗎啦。咁我而家會讀出。 誒，首先係由中生社入嘅問題。誒、呃，個報告入邊有廿三項嘅建議咁多，咁究竟邊幾項係比較急切又可行嘅咧？誒、嗯，當然我哋睇翻就係、是、啊目標為本啦，即、就、係、是、我哋個目標就係要喺啊即係、就是、短期之內追到十二萬個單位啊，降到公屋輪候時間。咁如果要目標為本嘅説話咧，咁當然就係一啲處於 我哋講喺造地建屋程序中下游嘅一啲建議咧，其實係特別係重要嘅。簡單嚟講啊，我哋覺得有幾個建議係重要嘅。第一就係建議四咧，我哋建議啊，政府係同步咁樣去展開所有新發展區嘅啊詳細設計啊、收地同土地平整工作。具體嚟講咧，就係而家誒舉個例，洪水橋或者係古洞北粉嶺北咧，其實係展開咗第一期。 嘅工作，我哋建议政府系尽快展开埋第二同埋第三期嘅工作。另外啦，建议五，我哋都建议政府咧喺做紧第一期嘅时候咧，系可以去啊同时间係接纳处于第二、第三期嘅私人土地嘅一啲嘅同埋换地申请，令到本身啊已经系可以发展嘅一啲私人土地咧系可以尽快发展。另外啦，建议十。 就係加快嗰個土地契約嘅修訂啊！我哋建議政府咧係用一個啊引入標準地價嘅方式咧，係去到所有嘅新界農地，令到咧啊補地價嘅過程咧係可以加快。最後啦，就係建議十三，就我哋建議政府咧係參考翻過往啊，即、就、係、是、私人機構參建居屋即係、就是、PSPS 嘅做法咧，去引入啊私人嘅承建商去同一時間啊去處理嗰、那個啊。 公營火嘅設計同埋建造，即係用一個啊、uh, design-build 嘅一個嘅啊招標模式咧，係希望可以用私人嘅力量咧，係提高建造效率嘅。唔該曬 Ryan、uh,。第二題係嚟自點新聞嘅。Uh, 基金會喺個報告入邊建議簡化公眾諮詢嘅過程，其實有邊啲環節係可以減省嘅咧？誒。Uh, 或者我先講一講，譬如而家一般嚟講做，我當做一個大型嘅新發展區有邊啲嘅公眾諮詢啦。我頭先都講到啦，誒、呃、喺前期階段咧，其實係會做三輪嘅一個公眾諮詢嘅，分別就係就住一個嘅啊規劃概念啦、初步發展大綱圖啦，同埋建議發展大綱圖做三輪嘅公眾諮詢。咁、嗯、除咗呢三輪公眾諮詢之外咧，其他好多嘅條例啊，譬如包括啊道路,路工程條例啊。 環境影響評估條例啊、收回土地條例啊、城市規劃條例啊，甚至乎咗填海嘅就係、是、前濱海床條例啊，都會就住同一個項目係會有其他嘅公眾諮詢嘅。咁所以我哋覺得最理想嘅做法咧就係、是、啊就住一個大型項目，只係做一陣徹底而廣泛嘅公眾諮詢。咁所以簡單嚟講就係將種種唔同條例嘅公眾諮詢係將佢去啊簡化整合。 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建議啦。唔該晒，咁之後咧就係嚟自 o u t r e a c h k Radio Three 嘅問題。咁由於誒係英文台，亦都希望咧用英文嚟回答嘅。How can public consultation exercises be streamlined? How many years can be saved in your proposal? How can things improve in terms of departmental leadership and civil servant efficiency when it comes to housing development? Can you tell us more about your proposals? I well, uh, can I'll address the second one first. Um, uh, I think um, I, I think this uh, report we actually sort of um, uh, our, our, our target is actually to um, hopefully resolve the, the the goal of uh, expediting uh, the land. Uh, development as well as housing development. Uh, from, from that, we, we have to actually address the uh, civil servants' uh, bureaucracy issues. but actually, our report is not about uh, civil servant uh, governance and, and bureaucracies. Uh, so therefore, we actually look at other um, international examples uh, to suggest there are possibly uh, some ways uh, that, you know, the uh, civil servant uh, uh, this bureau can, can take note of and actually think about ways to um, hopefully uh, encourage a bit more uh, collaborations, ownership, accountability, and incentives uh, for civil servants to actually uh, take more uh, ownership and discussions when actually when they push forward uh, projects. So, so that each of the project as if they are owned by a project owner and uh, as well as a case, case manager. So, um, so, to, so, so these are the the, the purpose. Of uh, our report, and also uh, one thing that we actually listed in our report is that whenever we talk about cutting red tapes, whenever we talks about sort of uh, streamlining, uh, they've got to have a goal in mind. Meaning that uh, in, in this report, we actually have the goal of shortening the, uh, the waiting time for public housing in the next five within the next five years, um, from you know five point nine years to three point seven years. So I think this um, goal of having an exact sort of time frame as well as the quantity is, is actually uh, important. Whenever a civil servant talks about um, streamlining uh, as well as, um, you know, uh, uh, expediting, I think, you know, having a clear goal in mind in terms of timing and quantity uh, is important, which is what we say. We have to be outcome-driven uh, is, uh, is where we're coming from. Uh, I think I can address the first question. So Ordinarily for a large-scale development, there are three rounds of public consultations from the conceptual plan to the uh, preliminary outline development plan, and then finally to the recommended outline development plans. And it takes at least three years. And take the example of Hong Shui Kyu uh, NDAs, it takes more than five years. And apart from that, you still have consultations from other ordinances, including the town planning ordinance. Uh, the land resumption ordinance, the road works ordinance, uh, the environmental impact ordinance, for a lot more consultations for the same project. so i think for us, the ideal solutions or the ideal way of doing this is to have one round of consultation and that consultation has to be thorough, uh, comprehensive, uh, and large scale enough uh, so that uh, we only have one round of comprehensive, uh, consultations for one large-scale project. So meaning we are basically calling for um, you know the the, the bureaucracies uh, can can work together amongst them, themselves, so that um, you know they each of the project each one project, uh, even though they are you know uh, there are different teams, different departments within the government uh, under different ordinances, they can work together. Uh, when they face the public to extract uh, public uh, opinions as well as to engage with public, that should be from a public perspective. Should be sort of one process and, instead of you know each of the department coming out at their own timing, uh, at their own sort of uh, way uh, to extract information for us. That is more efficient and collaborative. It's actually also better for the public to be engaged to to give uh, substantive and uh, as well as uh, opinions.

我諗我哋即係對於嗰、那個啊，具體嚟講咧，其實我哋所謂拆牆鬆綁，只係將一啲重複嘅一啲程序，或者係一啲啊，即係唔同。第一就係將啲重複程序減散啦，第二就係將一啲啊，即係啊啊唔同嘅程序將佢整合。咁所以其實你做一個土地火發展，你本身需要嘅程序其實仲喺度嘅，包括你仍然係需要過程規程序啦。 包括如果你係私人發展嘅，你仍然係需要保地價咁，所以誒嗰、呃那個所謂監管個力度或者本身嗰個程序咧，其實仍然係唔會去啊將佢、就是、減少，只不過係精簡去加快或者係整合咁解嘅啫。 咁答第二個問題就頭先講啦，啊、呃，即、就、係、是、我哋所有啊自庫啊研究院我哋做嘅啊、呃、研究工作咧，由喺揾樣去到啊、呃、研究嘅過程啊，甚至發布咗之後咧，當然會同啊、呃、各界不同持份者咧係進入深入誒、呃、交流同埋溝通。喺我哋研究研發研究報告嘅啊背後都列舉咗啊我哋研究報告嘅相關嘅顧問啦，啊同埋我哋嘅持份者等等。咁、嗯、當然我哋持份者咧係所有嘅研究報告裏邊咧都會。 啊，包括咧係即係政府啊、呃，相關嘅啊人員啦、部門啦，亦都係其他啊啊、呃呃、行政機關啊、立法機關啊，好多不同嘅人士嘅。仲有政府换届嗰個會唔會想講？咁我哋誒誒頭先講啦，即係誒希望發表呢份研究報告嘅原因咧，就係、是、希望啊，抛磚引玉啦，希望將誒、呃、我哋嘅諗法。

大家嘅目標都係一致嘅話咧，就能夠將誒、呃、公屋輪候時間咧係能夠大幅縮減。咁誒、呃、無論誒邊屆政府都好，我哋希望咧誒、呃、行政機關、政府部門咧都係循住依、這個以目標為本、急市民所急嘅思路咧去推進。唔該晒 Stephen。咁之後咧係 TVB 提出嘅問題，誒頭先提到建議政府檢討陸地比例，基金會有冇一個具體嘅比例建議嘅咧？ 另外一提咧，就係特首林鄭月娥嘅任期就嚟結束，呢份報告會唔會交俾之後特首嘅候選人參考呢？唔該。或者我先答第一個問題。咁其實而家我哋嗰個郊野公園嘅邊界呢，其實係根據四十年前啊，大部分啦都係根據四十年前訂立嘅郊野公園條例。 去到啊定定嘅咁，而当中好多咧都冇一个好啊，当时都冇一个好科学化嘅一个啊去去睇究竟佢嗰個生态价值有几多咁、嗯，所以我哋觉得诶、呃、第一样嘢要做咧就系、是、去尽快系全面地去啊科学化地去睇晒，去研究晒啊，甚至乎我啲国际嘅专家去研究我哋即香港所有陆地，包括啊郊野公园，包括绿化带，佢嗰個嘅。 啊，生態價值究竟邊啲啊？生態價值高，邊啲生態價值低？咁做完呢個研究之後咧，其實先至可以得出個，即係先至可以答到，即係究竟有幾多個比例呢一、这個嘅嘅嘅呢個問題咯。但係我覺得重點就係先要做呢個研究。係啊，我諗誒喺我哋上一份嘅啊研究啊報告裏邊咧誒，我哋提出咗大幅推進香港啊城镇化嘅比例。 我哋亦都引述咗、啊、香港、啊、即係高密度嘅、啊、建設咧，只係用咗我哋啊，即係俗稱城鎮化啊嘅比例咧，只係百分之二十。 幾左右？咁啊，新加坡咧係去到百分之七十啦，就連我哋啊旁邊嘅深圳咧個城镇化比例咧都係啊百分之五十嘅。咁即係話由百分之啊二十幾嘅城鎮化比例，即、就、係、是、我哋仲有百分之七十幾八十個 percent 嘅土地咧，都係啊基於種種嘅啊、呃、條例啊。 框架啊，誒、呃、原因底下咧，都仍然系誒、呃、未发展嘅，包括即系四十几个 percent 嘅誒郊野公园啦，誒十五个 percent 嘅誒綠化地带啦、呃，亦都有其他林林总总啊嘅一啲誒保护嘅地区咧，系、呃、未被发展。咁、嗯、所以由誒二十几个 percent 誒能够，系咪要接近啲？ 啊！頭先講，無論係新加坡或者深圳嘅五誒七十或者五十 percent 咧，我諗個空間咧係好大嘅。咁我哋之前咧係誒喺嗰個、呃、上年嘅大規模城镇化嘅一個研究報告裏邊咧，都係提出咗咧額外咧係發展大約係三千公頃嘅啊、呃、新界嘅地方咧。咁我哋一直以嚟咧喺六年嚟咧，我哋都係咧希望未來三十年咧係能夠咧係發展大約九千公頃嘅啊、呃、總體嘅土地，以至到我哋嘅城镇化嘅比例咧。 由由二十而家嘅二十幾個 percent 咧，能夠係誒、呃、大幅去提高啊誒誒，可能係十個 percent 嘅左右啦，啊去到誒、呃、接近三十數 percent 左右。唔該晒。咁最後我哋問多一條網上觀眾收到嘅問題。誒、呃、喺報告入邊咧就話誒、呃、公屋一般申請輪候人可以輪候時間減少到三點七年，呢、這、條、個、數係點樣計出嚟嘅咧？ 咁當然呢一個係一個嘅推算啦，簡單嚟講就係、是、啊、呃，即係我假設嗰個嘅啊啊公屋建屋量可以由本身啊、呃、二十萬個去到加多十萬個，去到三十萬個啦。咁、啊、另外我都假設嗰個嘅啊，無論係啊新新嘅申請者，又或者係每年回收單位嘅數量咧，都係同過往幾年、那個趨勢係接近。咁根據呢啲假設之後咧，就可以得出即係如果我哋 可以喺未來五年起多十萬個公營房屋單位嘅説話呢，咁、那個輪候時間就可以由啊即係啊五點九年去降到三點七年啊或者以下啦。咁我諗即係無論係啊誒降到係啊三點七年啦，或者三點六五年啦，三點七五年啦，即係啊、呃、個數係啊點樣都好，我哋希望都繼續去研究啦。咁但係關鍵呢、就是，就係啊我哋過去係起少咗。 啊，十二萬個啊單位，我哋只不過呢，就係、是、希望要追翻呢十二萬個單位喺未來五年間，咁能夠令到我哋未來五年呢，啊每年平均嗰個單位嘅落成量呢，係有六萬個單位，呢六萬個單位呢，啊如果能夠喺啊未來五年能夠落成嘅話呢就能夠疏困到我哋而家大家處啊水深火熱嘅居住環境。我哋一直以嚟都係強調呢個係。

啊！不斷咁樣延續落去，而係能夠助燃起行，將我哋未來本來都係望到㗎啦，啊盼到嘅六到十年嗰二十三蚊，只係將其中一部分碳前幾年能夠真係能夠我哋每年未來五年咧，就有每年六萬個或者我哋所謂新增嗰十二萬個單位咧。咁、这、呢個係我認為咧，係社會必須咧啊，或者政府咧，希望大家有共同嘅目標，先至有咗目標。 能夠咧，再去諗啊，切、呃、實可行嘅方法咧，去盡快落成。今日嘅發佈會已經結束，我哋好多謝 Stephen 同埋 Ryan 兩位嘅詳細解說，亦都好多謝傳媒朋友同埋網上觀眾嘅踴躍參與。我哋以後再見啦！